今集同大家分享一位老香港移居英國嘅得救見證，溫太會細細道來，講述溫生一生點樣一步步走出賭博深淵。溫太後生嗰陣，跟住老公一齊嚟到英國，為咗個家努力打拼，日忙夜忙，過住簡單但充實嘅生活。可惜溫生沉迷賭博，搞到成個家庭財務出晒問題，日嘈夜嘈，成日活喺壓力同埋無奈之中。溫太試過無數次勸佢收手，但點講都冇用，佢始終擺脫唔到賭博呢個枷鎖。睇住家庭一日比一日爛落去，溫太心入面充滿怨氣，甚至對未來感到徹底絕望。就喺最無助嗰陣，溫太有次偶然去咗教會，喺弟兄姊妹嘅愛同關心之下，佢開始對信仰有興趣。透過禱告同聖經話語，佢終於明白，真正嘅平安唔係靠改變人，而係靠自己先俾神改變。佢學識咗點樣放低怨恨，學識點交託俾神。正如詩篇34章17節所講，義人呼求，耶和華聽見，便救他們脫離一切患難。憑住對神嘅信心，溫太選擇相信神嘅帶領，唔再俾環境影響，並且用愛同耐心陪伴溫生戒賭。賭戒咗之後，兩公婆嘅關係大大改善，家庭重現溫暖，而溫太自己都感受到從神而來嘅真正平安同希望。溫太嘅故事提醒我哋，無論遇到幾大困難，只要願意交託俾神，他一定會為我哋開一條出路，帶我哋走向一個新生命。咁咧，其實佢就係英國好早嘅一批華僑嚟嘅。佢57年，你諗下佢嚟到英國幾多年？57年已經坐船啊嚟英國㗎啦。1957年，係啊，即係咁咧，佢就嚟到英國，就喺依家東倫敦，我哋而家都要住緊東倫敦啦。東倫敦嗰個華人嗰度叫做唐人街嘅，以前係即係舊唐人街咧。而家講，如果你哋知道嗰啲英國嗰啲區仔咧，好多個名嘅，佢又叫 Limehouse 啦，又叫 Pennyfield 啦，好多個名嘅。佢就係喺嗰度即係學習嗰啲嘢，做廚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因為咧嗰度咧就係嗰區烏煙瘴氣嘅，嗰陣時住得好多華人，有白鴿標啦，有賭館啦，食即係餐館外賣，餐館多，以前都唔係咁興外賣嘅，後尾先慢慢興外賣。咁樣佢就喺嗰啲咁嘅龍蛇混雜嗰啲咁嘅區嗰度住咯，後尾先至有人介紹佢去埠仔嗰度做工，咁先至去埠仔做工。即係一開頭嚟嗰陣時都係喺倫敦做餐館工作咁樣嘅。佢係初嚟嗰陣時，佢做學廚啦，即係學人咁咯，係咯。咁然之後佢就人哋俾機會佢啦，佢就有一個即係鄉親嚟嘅，但係佢就有餐館啊嗰啲咁樣，佢就俾機會佢，佢就話嗰啲刀工啊同埋煮嘢啊嗰啲，初你而家執馬咁樣，執馬咪要刀工啊，要切嘢啊，要成咁係咪？因為佢後生啦，嗰陣時學嘢比較快咯，57年佢幾多歲啊？35年出世，35、45、廿幾歲啊嘛，係咪？嗰陣時佢有記性又好啦，咁樣學嘢快啲啦，咁佢又慢慢就升上做企鑊之後，後尾就做到1960幾年啊，我64年已經嚟啦，第一次啊，64年嗰陣時，佢已經做到大廚啦，係啊，佢就嗰陣時就好難做嘅餐館，你一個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啲舊錢啊？嗰啲舊錢就一磅銀有20個輸零嘛，一個輸零有12個 P 噶嘛。
一個午餐有湯有正餐，仲有甜品，然之後咧又有茶或咖啡，4個書頂9個 B， 即係一磅都唔使。20幾個 B， 等於而家嘅20幾個 B 嘅錢啊！4個書頂9個 B， 係咯，就係咁樣做出嚟咯。佢嘅嗜好都唔係話咩嘅，佢嘅嗜好初嗰陣時都係去跳下舞啊，即係賭下，成日禮拜佢即係休息嗰日都唔係話禮拜，休息嗰日佢就去打麻雀啊。平時就賭少少馬咁，因為人工好少，嗰陣時得10幾磅係一個星期人工。係啊，不過有地方俾佢住，咁樣食就喺餐館食。係咯，咁樣係咯。咁佢係咁你又講到佢去賭下馬仔咁樣啦，係咪？嗯。咁你知唔知佢係即係幾時開始，即係開始真係賭錢咁樣嘅咧？真係咩啊？真係賭錢，賭錢。其實佢一撈都有賭嘅，即係佢啲朋友係咁噶嘛，咁放假嗰日咁咪去打麻雀啊，咁樣又一係睇電影啊，睇完電影得閒夜晚咪打麻雀。咁樣咧，佢就即係之前我就唔知佢點樣嘅，因為我就後尾我有2個細路哥之後，我就翻到香港嗰時8年啦，我64年咪68年到我翻到香港，咁咧我哋就喺香港住啦，佢就喺英國做嘢啦。咁佢就間中寄啲錢翻去，咁我都幾辛苦㗎佢。咁樣咧，佢就咁我後尾冇辦法啦，係咪？你寄啲錢唔夠使，咁我就有人咧就帶我出去做小販啊！做小販，因為我嗰陣時就幫一個嗰啲零食加工廠咧，即係嗰啲瓜子啊、脆皮花生啊、花生糖啊，嗰啲咁嘅零食加工廠咧，就同佢幫手嘅，幫佢曬瓜子啊，幫佢咁樣，佢就話嗱，年尾瓜子好賣啊咁樣，咁佢就叫我去批發商度買啲瓜子翻嚟俾佢幫我加工完之後我就賣。咁咧我就自己揾到食啦，因為我唔係好依賴佢啦，係咪？咁我因為自己有咗一份收入咧，咁佢咪輕鬆好多咯，間中寄啲錢翻去咁樣，我喺屋企帶住2個細路，咁咧佢就隔1年啊，或者點樣就翻去香港。翻去香港咧，佢嗰陣時我就慢慢知道佢賭係點咧。佢翻到去之後賭馬，我香港冇狗賭啦，賭麻雀。佢即係打麻雀咧，好快識到嗰啲人喎，喺嗰度識到嗰啲人咁啊！打麻雀其實你根本唔應該打㗎，點解咧？嗰啲人話你係華僑，你都唔係喺度住，贏咗佢哋唔俾錢你喎，唔俾錢你咁又話後數咁啊輸咗你又要俾錢出嚟，點解我要俾錢出嚟？我都可以後數啊！哇！你翻到英國我就去點樣追到你啊？咁樣喎，咁啊變咗有入就冇，有出就冇入啦，係咪？你贏咗你收錢唔到嘛，輸咗你要俾錢人啊嘛。都騙局咁樣好似嗰個麻雀。係啊，即係冇，即係變咗好麻煩咧，咪嘈交咯，係咪？你成日打麻雀，成日都攞錢出去，你又唔係帶得多錢翻嚟喎？你自己買條機票翻嚟，即係嗰啲錢咧就咁啊！嗰次就發生一個好大嘅衝突，
又點咧？嗱，我啲學生，我啲仔就讀私立學校，要俾學費㗎，我就揾本簿夾住佢。嗱，呢個就水費，呢個就學費咁樣，梗係揾本簿咁樣夾住啲錢喺入邊啊。另外嗰沓錢咧，即係佢拎翻嚟嗰，我同佢找咗之後，又放喺嗰度，就 open 㗎啦。你自己拎係咪？即係你自己使自己拎，佢就唔想我知道佢攞咗啲咁多錢去使啊。佢就攞咗我嗰本書夾住嗰啲錢啊。咁我去交學費啊，交嘢啊，交電費乜費嗰陣時，我去抄嗰本書。哎呀，我寫住呢筆錢嚟做乜？呢筆錢做乜㗎嘛？咁你要有計劃先得㗎，係咪？你要生活啊嘛。咁你又唔係帶啲錢多嚟，咁你嗰啲錢我都擺喺個櫃桶度，即係你自己使用㗎啦，係咪？佢攞咗我簿啲錢，我咪話佢咯。我話嗰啲簿嗰啲錢，我有用途㗎，你唔可以攞我簿㗎。嘈交咯，佢啊，邊啲錢我唔用得啊？有關你咩事啊？好啦，嘈交。咁我嬲地，佢嗰個五桶櫃上邊嗰格咧，佢有鎖，可以鎖嘅喎。我可能你後生唔知道嗰啲叫做五桶櫃，即係5個櫃桶，4個櫃桶側邊有一個開出嚟放3個嗰啲櫃，嗰幾個櫃桶好實淨嘅，嗰啲實木咧，以前嗰啲家私，咁咪鎖鬼咗佢咯，鎖咗死人，夜晚打麻雀攞唔到錢嘛。佢走去揾一樽酒啊，飲幾啖，哇！飲到面都紅晒。廚房拎一把大刀啊，即係中國人切嘅嗰啲刀，唔係好大嘅。個菜刀。嗯。嗰啲菜刀走去斬嗰個櫃啊！斬咗好多刀啊！而家後尾嗰個櫃嗰幾條刀痕咧，一路都喺度，因為實木嚟啊，打唔到開啊，嗰個鎖。哇！行出嚟望一眼我哋幾仔啦，俾佢嚇到我哋死喎！咁又冇辦法啦！哎呀，我話真係一陣搞出人命啊，係嘛嚇？咁我咪開咗個櫃桶俾佢咯。你鬼得佢點樣使埋佢自己我諗辦法，我都唔知道點啦。咁啊後尾佢即係覺得佢都自己佢唔會話向我哋道歉啦。佢知道自己錯啦，咁佢唔係冇幾耐之後，佢冇錢嘅，要叫人寄錢翻去俾佢買張機票，先至可以翻嚟英國啊！你話幾辛苦啊？係咪？咁樣就後尾翻嚟之後，又要還錢，又要揾工，咪有一排又冇錢寄翻去咯。你都知道。唔係一嚟到有工等你做噶嘛，係咪？你又要還錢、還機票錢、還剩俾人，咁啊又有一排冇錢寄翻去咯。咁啊後尾啊，都係咁啊，會2年到就翻去，冇2年到就翻去，儲多一筆嘅儲少少錢就翻去。咁一路到80年咧，80年我話我啲細路咧喺香港。即係讀完中學都冇乜機會讀大學㗎咯，我心諗為咗細路哥嗰啲即係前途啦，咁我咪帶啲細路嚟英國咯。嚟咗英國之後，即係初嗰陣時我嚟，佢又唔敢到啦，佢因為又要俾屋租，又要啲細路哥又要揾學校啊、買校服啊啲，佢嗰陣時啲衫好貴啦，一條校服褲20幾磅銀啦，而家你去派乜買幾平啊？以前嗰20幾磅啊，80年喎，你話值幾多錢啊？買一件衫，佢先至得嗰20幾磅銀人工啫嘛。諗下，啲細路哥買幾套衫，已經冇晒啦，係咪？後尾佢就我哋就嚟到英國之後咧，咁我就佢間鋪頭就同個老闆講。即係我又冇嘢做，叫我夜晚黑去幫佢廚房做打雜啊，即係做垃圾雜啊咁咯，咁就唔收我哋屋租咯，咁樣就
俾翻多少錢我咁咯，收租有啲外賣拎翻去俾啲細路食啊，咁樣咪比較鬆動啲咯。咁後尾咧，即係以前啲老華僑真係又好出奇嘅，佢就有一間鋪就喺東平東，就係講我以前講嗰個 Candice， 即係呢個 Commercial Road East India Dock Road 就係高街口嗰度，好老啊，好老之格嗰間鋪頭。嗰個老闆嫌佢唔好生意，就去第二度買咗一間外賣，但係佢又唔信得過佢啲仔女喎，於是咧佢就話俾人做，收300磅銀，即係頂手費，冇話頂手費。點解佢嗰個冇人同佢買嘅嗰間鋪頭？點解？因為佢係政府早就收購咗嗰條街㗎啦，要拆㗎啦。但係拆剩佢嗰幾個 number， 佢就唔會俾長嘅合約你，俾半年合約。政府一出信俾你咧，半年你就要搬㗎啦。你話邊個會買呢啲咁嘅鋪頭啊？係咪？即係冇人會買㗎啦。係啊，咁啊冇呢事嘅，半年政府幾時俾半年通知你，你都要走㗎。咁樣係我哋又冇地方住啦，又冇工做，佢又有工做嘅，咁我後尾咪落咗去做咗嗰間我餐館仔嚟嘅，都有40個位到啦，即係有成10張台嘅，4個人位嘅嗰啲10張台。我就講佢啊煮嘢食係叻嘅。佢亦都做咗喺嗰度做咗幾十年啦。嗱，佢57年嚟到嗰陣時，我哋去落翻去嚟英國已經80年啦，係咪？佢已經做咗60年、70年、80年、23年、20幾年啦，係咪？咁樣佢嘅經驗係足嘅，佢亦都做過大廚，冚唪唥嘢都識點樣做㗎啦。咁而且佢咧嗰啲味啊〜佢就教得好啊！嗰啲人食咗唔會口乾嘅，雖然你係俾一樣味精成樣，但係你食咗唔會口乾㗎。好推崇嘅嗰啲人都，所以佢哋揾嘢做係冇麻煩嘅。咁樣初初做，因為佢嗰間嘢咧就淨係做夜晚黑，唔使做 lunch 嘅。咁夜晚黑本來就話5點至到2點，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2都有9個鐘啦，係咪？5點鐘開門做到夜晚半夜2點鐘，佢即係做人哋嗰啲酒吧客啊、disco 閂門之後嗰啲客啊嗰啲咁嘅。咁咧佢賭錢就冇心機做咯，冇心機做。你賭咗贏到冇生意㗎喎，嗰單嘢一日你聽你都未聽過啊，10零磅又一日，30-20磅又一日，禮拜六禮拜五咧就有100零200磅咁啦，係嗰2日就有嘅啫。平時冇，咁樣開咁嘢做乜啊？做啲生活啦。哎呀，打波麻雀贏翻都唔止咁樣做，做啲生活好啦。本來開5點，開到6點，6點之後，唔開門佢都唔落嚟做。你落嚟之後要好多嘢要準備㗎嘛，煲飯啊、打咖喱啊、切碼頭啊，嗰啲好多嘢要做啊，你都唔係。一開門你先至喺樓上瞓咯，先至落嚟。你話我個心理壓力幾大啊！我又唔識英文喎，請到嗰個西人做咧，又係唔係幾信得過嘅？咁樣佢又恰我，因為我唔識英文嘛。咁樣我淨係幫手做打雜嘅，咁後尾我幫佢做嗰啲咖喱啊，佢又賴煮得唔啱佢心水，成煲你知
其實冇生意都唔使準備咁多，一煲咖喱一倒個水盆，開熱水係咁沖下沖下沖走佢，咁你又冇得賣，又要自己打過，哇！好大壓力啊！我真係嗰度又要佢因為賭錢嘛，日頭啊賭馬賭狗，咁佢起咗身，早晏晝起身㗎啦，起咗身之後，佢買完馬買完狗，佢又翻嚟瞓覺啊嘛。咁一夜晚收工之後，佢所以叫你唔好閂咁夜門咧，1點鐘去到嗰度有間叫做公會好多人打麻雀，開幾台麻雀㗎嘛。咁去到又有麻雀腳喎，咁咪又去打麻雀。打麻雀有時打到天光先至翻嚟，睇完報紙睇完馬經之後又落埋注先至瞓到開工先至起身落嚟。我壓力真係大到爆煲啊！你埋數咧嚇，永遠都唔啱數嘅。點解啊？佢穿櫃桶底啊嘛，係咪？佢要出糧嘅喎，佢唔係話淨係我屋企生意我唔出糧，佢每個星期。人哋嗰樣可能140磅啦，佢就要出120磅。佢認為你啊，或者認為啊，你咪着數咗，你出120磅糧，你請其他人要出145磅咪糧。但係你要知道喎，佢日日穿你櫃桶底喎，又買煙啊！我今日買煙攞10磅銀，嗰陣時磅零銀一包煙啫，買一盒火柴又拎10磅銀去。嗰啲錢唔會生出嚟啊嘛！嗰啲錢係你做生意嘅本錢嚟啊嘛！你話我壓力幾大啊？咁有一日咧，其實我好多嘢唔記得咗啦，因為我以前錄視頻咧，我就有幾個視頻留低咗，係講佢賭錢嗰啲嘢嘅。咁嗰個 Peter 咧，先至邀請我嚟呢個賭博戒賭中心、福音戒賭中心呢度聚會，即係網上聚會。有一日佢話病啊嘛，係咪？咁啊1點鐘閂咗門，嗰陣時租帶睇啊，即係無線嗰啲劇集咧，2集就1餅帶，3磅銀啊，2磅半銀1餅嘅，好貴嘅，一個星期就俾1個星期租就2磅半銀。咁我話，佢話我就話你食2粒止痛丸都會瞓啦，咁樣係咪？咁你都話頭痛咯，係咪？又唔舒服咯。咁佢話我出去行啊，行1個圈咧我就翻嚟㗎啦。咁樣喎。咁我咪開帶睇，開個錄影機開帶睇，咪睇身嚟等佢咯。好啦，2集睇完啦，1集就45分鐘，2集睇完就差唔多2個鐘啦。咁我就着衫諗啊，你又話嗰陣時冇手提電話，冇呢啲嘢㗎嘛，而家講緊係90年到啦，嗰陣時80幾年90年啊咁啦，咁啊，你又話病又話好快行一行就翻嚟，係嘛？咁我就諗住去睇下佢搞乜鬼，我都知佢係賭緊㗎啦。於是佢嗰度門咧冇鎖嘅，佢嗰個公館嗰度門任何人都要推門就入去嘅，咁樣嘅。咁於是我咪去到嗰度，即係一個巴士站遠啲咁啦，即係幾分鐘到就行到去㗎啦，好近我哋餐館嘅。去到見佢坐喺度打緊麻雀，哇幾開心啊，係嘛？打緊麻雀，我同你講話，我態度係唔好㗎，老實講，你點會態度好啊？我就冇做唔到啊！我就話你同我講乜嘢㗎？嗰啲人手咁啊，我入走咁啊，係咪？個個都識㗎啦，個區住得耐係咪？咁佢話我話你話咩㗎？你同我講乜嘢啊？係啊，好快，打埋呢幾圈就得㗎啦。你翻去先。我話你病喎，係咪？你聽日又要做工喎。
啊！你唔為啊自己啊，你都為下我哋啊！一班細路仲要等你，我都嗰啲人工嚟開飯㗎嘛，你唔做唔到開門唔到邊有錢啊？又要找數，又要屋租，又要嗰陣時有咗間廉租屋，每個月45磅一個星期，都要成200磅啦，一個月係咪？我話依家條數又大咗，呢仲咁唔生性。佢話好快喎，打幾盤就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嫂你翻嚟，我其他人幫手啦。我話唔得，你而家馬上要翻去。係啊，好快啫嘛！你翻去啊，翻去我就轉頭就到啦，咁係咪？我話你而家就翻去，佢撐都幾撐我一鉗嗰塊，即係麻雀台嘅，唔係成張台嘅，係一塊板嚟嘅，麻雀板嚟嘅。一鉗嗰塊板你知啦，上面有麻雀啊，有錢啊，有杯啊，有飲茶杯啊，咩都有啊嘛，張台係咪？一鉗咧就冧晒嗰啲嘢咯。呢啲電視情節咁樣真係，做戲。好似啲電視情節咁樣真係，反台咁樣。我同你講啦，我話我做咗好多人都唔敢做嘅嘢，好多做老婆都唔敢做嘅嘢。我係啊，係嬲到爆啊！我為咗你嘅健康，為咗我哋屋企嘅生計，我就係做咗呢個動靜。哇！我自己其實驚到太緊張。唔係嗰啲潑婦嚟㗎嘛？你諗下，突然間嬲到咁樣，哇！嬲到咧，真係反馬咗台喎，成地都係嘢喎，乒乒乓乓打爛晒啲杯嗰啲喎。哎呀！嗰啲人話：你好翻嚟啊，扶翻你啊！翻嚟先啦，咁咯，係咪咁咪？咁我驚到彈筋震啊！我係出咗門先啦，翻嚟先啦。咁佢啊跟住咪又翻到嚟咯。咁之後咧幾個月咧，嗰啲人都唔敢叫佢打麻將啦。哇！你老婆好有用啊！呢招咁大膽啊！你老婆啊，竟然敢嚟呢度反台啊！我哋做咁耐都未試過啊！咁真係冇辦法啊！真係好凄涼。後尾佢仲進一步咧，做到咧，我真係冇嘢好講。佢問人借錢，賭麻雀300磅話好大㗎，賭300磅一底，我都唔知啊！一晚黑話可以輸500-600磅喎，我唔識點樣計嗰啲錢。咁樣咧，佢就同一個同村嘅弟兄咧就借錢，佢就揾個藉口，佢話：我哋鋪頭咧裝修喎，唔係好生意，冇生意，冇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係啊，裝修啊嘛。開大聲咗，就可以大聲。係，你可以繼續。咁咧，佢有一日我撞到佢太太喎，佢又講話阿蓮啊，你或者睇過我啲文章知道我係桂蓮啊嘛，係咪？我知。阿蓮，你老公話裝修喎，攞咗我1300喎，喂，搞掂未啊？嚇，裝修，我一頭霧水喎，係咪？根本我唔知有呢條數喎。點解咁㗎？我心當堂打突，死火啦！我要儲幾耐先儲到嗰筆錢俾你？咁我冇辦法啦，我同佢講，我而家就唔方便啦，你要等下，第日我儲到錢就還俾你啦，咁啊係咪？佢初嗰陣時賭錢咧，都有啲分寸嘅，佢就賭輸咗。每個禮拜出120磅係糧噶嘛，咁樣佢就平時嗰啲使用就喺櫃桶拎噶嘛，咁佢咪每個星期揾嗰120磅係糧去還俾人咯，還晒然之後再去賭咯。後尾佢直情去借人錢嚟賭啦，死啦！我又要供佢，又要出糧俾佢，又要顧屋企嘅燈油火蠟、屋租鋪租。又要還
債喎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嗯。啊！後尾嘈一大輪之後，咁咪又歇咗一陣咯，係咪？歇咗一陣，後尾又嚟借個喎，又嚟同我細佬借3000磅喎，哇！仲大鑊啲添。如果有生意3000磅唔係問題啊，但係你嗰間文油嘢一個星期都做唔到1000磅，除晒嗰啲垃圾雜，你邊處有錢剩？當你嘅神保守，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我間鋪頭幾多錢一個星期嘅屋租？因為佢冇 lease 嘛，24磅係一個星期嘅。嗯。我住嗰間屋要45磅係一個星期，25磅係一個星期，即係1200磅一年啊！咁然之後咧，500磅地稅啊，夾埋都係都唔使40磅。你話真係咪神保守？如果唔係咁樣，我哋早都有樓上嘅地方俾我哋其他人，但係冇沖涼房啊，又得2個房，又3個細路，咁啊申請到而家住緊呢間廉租屋，咁樣咧就如果唔係我哋都真係做唔到落去啦，因為生意實在太少。其實生意可以好嘅。因為你又吸咗2個鐘時間咯喎，5點開到6點，5點唔開啦，6點先開啦，2點鐘唔做到2點啦，1點咪就閂門啦，12點半就開始執嘢啦。人哋有客嚟咧，炒蝦拆蟹係咁鬧係咁鬧，人哋雖然唔識聽你中文，睇下你態度，人哋都煩啦，邊個要受你氣啫？係咪嚟買啲嘢食要受你起？係嘛？啲生意點會做得到起啊？唉，我真係嗰陣時又唔識人，揾個人翻嚟做，趕佢出去打工仲好，橫掂佢嗰份糧都唔係俾我噶啦，佢倒還嗰份糧咪算咯，係嘛？我唔使同佢還賭債添。唉，冇辦法啦，後尾政府即係嗰間嘢咧，人哋嗰度又話要重建，就92年啊，92年尾，即係93年咧就全部執咗啦。93年執咗之後咧，咪退休咯。佢唔係話退休，佢揾嘢唔到做，因為佢太多病啦，咁就冇辦法做工。身體出現咗問題，所以冇辦法做工啦。而家係啦，咁啊，幾時溫生睇你哋幾時去，即係去教會去認識耶穌咁樣噶？佢咧，我就去先嘅，因為我經過好多嘢，我去先嚟講，我就喺香港做小販嗰陣時咧，就有人俾單張我，叫我即係可以學聖經，即係書信學聖經咁樣嘅，我就學過冇幾多堂啦，就我因為嗰陣時根本冇一本聖經喺手，咁佢就有啲問題，有啲聖經嘅段落咁樣寄嚟俾我，咁我就喺嗰度揾到嗰啲答案，就寫去寄翻去俾佢，咁樣來來回回就學咗好多堂嘅。咁即係我就有呢啲咁嘅信，有啲心，有呢種心去追尋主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嚟後尾退咗休之後咧，咁個女咧就話唐人街有蘇豪堂，話近唐人街喎，你去唐人街買嘢嗰陣時可以去下，咁我去咯。去我都唔係話好熱心嘅，咁樣都有去嘅，即係我自己個心咧就有時去啊，有時唔去。咁我97年、98年我至到98年，咁我就去做工，不如我自己揾到工做嘅，都係做呢係 carer 嚟嘅。咁就嗰度咧就係近我一個教會嘅
兩公婆佢兩個禮拜就揸車去教會嘅。咁佢見我做工咁近，我就要求禮拜休息，我禮拜唔做，要求禮拜休息，佢就喺禮拜朝頭早9點之前咧就嚟接埋我去到教會，咁樣我就去多咗，咁樣慢慢我去多咗，就想叫佢去，佢唔去嘅。佢唔去，後尾98年佢開始去。邊間教會嚟㗎？係以前嗰啲舊蘇豪堂啊，舊蘇豪堂咧就喺個巷仔嗰度入去嘅。後尾嗰間嘢又做過咩我都唔記得啦，叫做咩名啊？佢係舊蘇豪堂，我都唔知。佢而家呢間蘇豪福音堂咧，後尾買咗呢個堂先有啊嘛。呢個堂後買啊嘛。我洗禮咧有出奇喎，我洗禮咧冇乜人喺呢個依家個蘇豪福音堂嗰度洗禮嘅，就係喺蘇豪福音堂嗰正堂嗰度，你可以揭開啲板，有下低有啲洗禮嘅，係啊。咁咧就同佢去啦，都係嗰陣時禮拜同佢去下，佢就都唔係好常去。咁咧佢後尾慢慢去常啲咧，1999年到啦，98年去99年，咁樣就慢慢比較熟啲，即係嗰個屋就好細嘅，幾十人嘅啫。咁佢識到阿張春權啊，嗰個黃牧師啊，講啊，咁即係好細嘅，嗰班人都好多人都識啊。係啊，基啊嗰啲咁樣樣，佢就後尾咧聽得到多咧，佢就比較冇咁賭冇咁犀利，麻雀賭少咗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搬咗翻嚟呢度住之後咧，佢搭麻雀館遠咗啦嘛，遠咗咧，咁有時啲人打電話嚟，我就話你哋唔好叫佢打麻雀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去反台啊，我出口術啊！我話你唔好成日整佢賭輸咗，我哋搞到我冇安冇樂。咁樣佢哋好衰嘅喎，佢話你嚟啊！我嚟接你，接你你打完麻雀我送你翻嚟，咁樣喎。咁樣我咪如果係我聽電話，我唔俾佢聽，我聽電話我咪鬧佢哋咯。咁啊慢慢麻雀打少咗咯，後尾佢去咗教會之後咧，嗰陣時都仲未，好似未曾開始，未曾洗禮嘅。佢都有一個習慣，嗰陣時我退咗休之後，成日同佢行。嗰時我揸車咧就去嗰個 Greenwich Park 嗰上邊咧，就喺嗰度即係行啊，喺嗰度唞涼啊，咁樣喺度行一排咁樣先至翻嚟嘅，食晏晝咁嘅。咁佢習慣咗之後咧，佢就自己行隧。我呢度近一條行人隧道啊嘛，嗰啲行人隧道一過去就係 Greenwich 啊嘛。Greenwich 行到冇幾遠有條路就上去 Greenwich Park 嗰度嘛。佢就自己去嗰度，喺去嗰 park 之前咧，佢就去嗰間賣熟食批啊，賣嘢嗰間嘢度買一個批。就買一杯奶茶，咁樣就帶上去山頂。咁咧佢就個上邊有個亭嘅，佢就喺個亭嗰度同人哋即係幫嗰啲教友啊、親友啊嗰啲人祈禱。哇！佢你知啦，初信啲人識少少就扮代表噶嘛。咁我幫你哋祈禱啊，後尾去到教會，啲人幾開心。咁有時佢冇去咧，啲人同你講：哎呀，好多謝你啊，同我祈禱啊，幫我祈禱，我翻工喎，點解同你祈禱？我諗唔到，原來佢講我老公啊，係咪？去到山頂咁，你幫我祈禱，真係好多謝啊！咁我係咪？嗰陣時開始咧，佢就都仲係攞120磅。
一個星期冇工做啊，係冇供應啊，百二磅啊，陰公我得吹住百磅銀兩，俾咗百二磅銀佢。哎呀，真係免炒啦，炒得多又係冇結果嘅，係嘛？咁啊真係激氣，自己用即刻冇嘅。老實講唔係神帶領咧，我真係好多老實講真係死咗好多年。你有咩辦法可以生活啊？你諗下，計櫃桶又俾你穿埋，仲要同你還賭債，仲要出糧俾你喎。啊，淨係你嗰份全部收入差唔多去晒個賭博公司度。唉，咁啊，後尾佢就我哋就2000年洗禮嘅，2000年咧就係、其實都唔係2000年啊，應該2001年，因為仲有幾日就係2001年啦。2001年之前嗰幾日洗禮嘅，之後咧佢就話啦，你俾60磅我啦，一個星期咁。嗰陣佢又退休啦，退休就攞到退休金，真係好少，得60磅，60磅一個星期。咁樣佢有一本存折啊，儲蓄戶口咧，佢自己揸住嗰本簿仔自己攞錢，係咯，咁咪即係唔使我供應佢咯，佢將嗰啲退休金自己攞去使咯。咁樣慢慢之後咧，佢就淨係賭馬賭狗啦。即係都有賭嘅，都仲有賭嘅。賭狗啊馬啊六合彩啊，其實佢都冇中過。唉，我都唔知賭嚟做乜。好似嗰個越南仔講啊，唔知死啊買張紙啊，佢講得好順。唔知屎就買張紙，有啲錢去買張紙。咁佢就慢慢就我真係都好多年啦。我10年先至退休嘛。我去咗個 care home 嗰度做嘛 ，learning difficulty 嗰啲 care home 嗰度做。唉，我都做得好辛苦啊！點解？因為英文唔得啊嘛，佢又要我學，即係考到個 MVQ 2 for care 先至有得繼續做落去。哇！我自己都好辛苦啊，淨係不過我老實講話做得2日半啦，可以講2日半，做半日，然之後喺嗰度瞓，然之後做第2日，然之後做第3日喺埋度瞓，然之後先翻嚟，咁樣嘅，咁樣啊後尾就其實都好多時間陪佢嘅，係咪？咁我做得2日半啫嘛，咁啊喺嗰度住2晚，咁其實佢戒賭真係都要人陪伴嘅，係咪？咁啊陪佢去啊，搵個池灘啊，去行啊，咁然之後又同佢去啊教會啊、周三團契啊，因為我多數係做禮拜5、6咯，咁樣有時啊同佢教會聽道啊咁樣。不過嗰陣時，溫生係咪就已經開始有個即係腦退化嗰個症狀啦？已經開始有嗰陣時。仲未，都有㗎啦，11年都有㗎啦。佢就咁樣，佢就慢慢咧就賭少咗，後尾咧佢就即係好似佢攞60磅咁啊，但係佢唔係淨係攞60磅去買馬買狗，佢又買啲餸翻嚟啊，又買啲生果啊，又剩啊，咁樣就幫輕好多咯。即係佢即係賭少好多咯。咁你嗰陣時啊，即係屋企氣氛就和諧咗好多咯。即係認識咗人都之後，溫生賭少咗，而且個家庭氣氛都好咗。咁樣係，咁咧老實講係要佢嘅心態轉變啊。點樣轉變？佢個態度同埋心態轉變啊！佢唔想賭咁多咯，唔想話成日諗住我得閒就去佢識搭巴士去啊！嗰陣時仲未有佢對法律嘅，走去賭館嗰度，佢日頭禮拜頭1、2、3都有人打麻雀㗎，係咪？佢唔會做呢啲嘢。根本就幫咗佢好大㗎啦！如果佢個心唔識，個心態唔改，佢態度唔改嘅話咧，
始終都係戒唔甩㗎。所以咧，我嘅陪伴老實講亦都係好重要。咁樣後尾就佢就我一年咧，我就已經同佢驗退治症㗎啦。但係嗰個醫生咧叫佢啲刀磚嚟數，由10數到1咁啊！佢唔係用英文數嘛，嗰陣時已經有個 translator， 即係嗰個翻譯咧，同我哋一齊去睇病。阿溫生，佢叫你由10開始數到1喎，咁啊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搞掂。醫生話冇事冇事，咁就過咗啦，又話冇事啊。咁樣好啦。第二日咧，第二次喎，又大約半年啦，成年後又去見，又係嗰個醫生。我同佢講，佢話佢真係咩都唔記得喎，點沖茶一陣喺度倒啲奶落個煲水個煲度啊，好麻煩啊，好多嘢咁啊，搞到麻煩。佢話好啦，我同佢測試下啦，咁啊叫佢你頭禮拜一講到佢禮拜，咁啊大佬係英文就難啫，係咪？你中文禮拜一、禮拜二、禮拜三、禮拜四、禮拜五、禮拜六、禮拜，好啦，講完啦。個翻譯話講完啦，哦冇事冇事，咁又話即係都係，你會覺得即係都係即係已經有㗎啦。不過醫生就係話你冇事咁樣啫，純粹係即係連續幾年，即係醫生比較遲判到咁樣。醫生唔俾佢去睇專科嘛，咁你一定要 GP 嗰度着手㗎嘛，GP 唔俾你睇專科，咁你有咩計咧？後尾12年之後咧，就有佢去咗唞假，嗰 GP 去咗唞假，就有一個代醫生嚟咧就肯俾佢去咩啦，肯俾佢去嘅。嗰陣時我都退咗休咯，10年，我就同天軌度都陪過去。嗰陣時我帶佢好多活動㗎，周三啦，嘅教會講道啦，即係禮拜日啦，然之後嗰啲佢退治症嗰度，後尾證實咗佢退治症先去嘅嗰啲乜嘢。咁個醫生就肯俾佢做咩啊嘛？排期，肯俾佢排期去睇專科。咁13年我哋翻咗去，佢就排期排到咯喎，排到我話叫佢改期啦。我哋翻咗香港，因為有啲嘢辦咧，就有成半年先翻嚟。哇！嗰半年凄涼喎，廁所又唔識，成日開大門咧，走出街，就嗰啲唔係街嚟嘅，即係你住樓啊嘛，住樓咪走廊咯。佢話出去揾廁所喎，夜晚黑。又3更半夜又走去開街門，哎呀搞到我哋兩地啦唔知幾辛苦，又成日咧又，哎呀總唔知又失禁又成好多麻煩嘢。咁佢真係去到呢個地步，溫生去到呢個地步就已經佢唔會再講賭錢㗎啦嘛，係咪啊佢？我去到翻到香港，佢一樣賭㗎。即係都係會諗到賭錢嘅，都係會。佢一樣識去到嗰啲香港都好多投注站㗎嘛，佢買份報紙睇到啦。後尾佢喺香港嗰半年佢就冇賭，投之前佢翻去有賭嘅，佢賭麻雀啦，賭投注站買馬啦，咁佢一沓熟啊！俾啲人唔知道嘅嘢，我哋喺度住啫，你唔知佢都知啊！你真係犀利，好似你喺英國啊，你根本英文字母26個都唔識讀噶嘛？你知道邊個 Picky 仔啊，邊個跑馬有幾多紀錄啊？咩嘢佢都識睇嘅。佢一立熟喎，個腦嗰度知道晒嗰啲嘢嘅喎。啊，邊個有咩紀錄啊？贏過幾多場啊？咩佢知嘅喎。你買份報紙翻嚟，淨係睇馬經嘅喎。哎呀，我都唔明啊。咁佢有佢嘅鼠有鼠路，蛇有蛇路係咪？咁後尾佢就翻咗嚟之後，又排過期咯，又要求排期，咁14年就去 check 啦，去見醫生，見完之後就照鏡，照咗佢個腦一笪風晒，佢話係啊，好嚴重啊，咁啊就係咁咯，係咯，咁之後咧，老實講而係信教咧，信咗耶穌之後。對佢嘅退治症都有阻緩嘅
功力㗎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好熱心喎，嗰陣時長老做我哋嘅周三嘅主持嘛。佢頭先你睇嗰個 video 長老埋喺嗰度啊，佢就係嗰個長老嗰陣時嘅吳傳道。咁咧都好熱心背聖經嘅，好熱心背金句嘅。哇！不斷攞一個星期一次，攞翻嚟係咁背啊咁背，我唔背我都識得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咁不停喺你面前讀，係啊，咁你係咪識啊？咁佢好熱心嘅喎，佢見到嗰啲人好似同佢去商店啊，見到嗰啲其實佢唔識嗰啲人嘅，因為佢淨係識到麻雀嗰班人嘅啫嘛。佢唔識嗰啲女人㗎啦，我去英文班嘛，去好多英文班嘛，所以我識好多黑人啊，嗰啲俄羅斯人啊，咁好多人我都識嘅，嗰啲師奶啊嗰啲，我同佢打招呼嘅話，有咩説話嚟嘅喎？你上個山得唔得閒啊？得閒我同你去介紹你去周三條雞㗎，哇好玩嘅，又乜啊，唱時歌又正啊咁樣樣。佢就係有呢種熱心，有呢種心態㗎嘛，佢心態咪改變咗。後尾佢攞40磅，攞30磅咁樣，佢就買埋餸、買埋菜、買埋生果咁樣樣，即係個30磅咁用晒喺嗰度，淨係買6盒菜。6盒菜咧就要等到好似16年幾時先至慢慢戒得，好難戒得甩。其實佢都冇中過，我唔知買嚟做乜。佢有咁嘅心人。一買幾廿磅㗎，點解啊？一個星期開2次啊嘛，2次之後佢又買足1個月㗎嘛，有時買足2個月㗎嘛，你都係嗰啲 number 嘛，你話咪幾廿磅，就係咁啦嘅。不過佢對啲人好啊，佢好即係好似周三嗰班人咧，咁咪有啲喺廚房度幫手做煮嘢食嘅嗰陣時，每個周三都有嘢食嘅。咁咧，嗰啲人喺廚房熱天又好熱嘅嘛，你買啲提子，嗱呢啲盒俾你哋食啊，你哋唔使分俾人食啊，你哋自己喺廚房做嘅食咁樣，好熱啊！嗱，熱嗰陣咧揾粒凍提子開咯，含啊，即係舒服好多啦。咁樣又另外一盒咧就俾嗰啲周三點計嗰啲人食咁樣樣，佢又對啲義工好好嘅，咁咧佢就翻香港咧都買啲紀念品俾佢哋。我話你真係又咁有心，我又冇諗到喎，係咪？我同佢周圍去咧，又搞即係好多笑話。點解咧？有一次我同佢去癌症協會啊，癌症協會即係佢又生過癌啊嘛，佢係有嗰啲叫做咩啊，前列腺癌。OK。好惡啊！前列腺癌，佢爭啲死咗㗎啦，前列腺癌佢發炎啊！佢抽嗰個活性組織嗰陣咧，抽到佢發炎咧又我因為嗰陣時仲做緊工啊，仲嗰陣時08年零幾年，我仲做緊工咁，佢又我翻嚟之後咧，佢話我冇尿屙啊！我話你冇尿屙啊？幾耐啊？琴晚到而家喎，咁唔得喎！我9點鐘放工翻到嚟，差唔多10點鐘啦，要搭幾轉車咁樣翻到嚟。我話唔得喎，佢快啲飲水。佢話我唔敢飲水喎。我話你唔敢飲水點得啊？咁啊後尾嗱聲換衫，同佢自己搭車去嗰個急症室。急症室之後咧，就個醫生韞住佢喺嗰度，你諗下好早啊，10點幾鐘已經去到搞到半夜3點鐘喎，12點幾先至入到去醫院留醫。咁嗰次爭啲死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攞嘅啲活性組織咧發炎發得好緊要，又血壓又高啦，發高燒啦，又嗰度即係插好多喉喎，又氧氣啦，又導尿管啦，又嗰啲吊鹽水啦，又好多嘢啦咁樣。
我12點幾成點鐘先翻到嚟，搭到車翻到嚟成2點鐘啦，啲人打電話嚟，你老公有冇糖尿病㗎？佢糖尿指數好高喎，你快啲嚟啊！我睇下點啊！我心諗我啱啱到屋企。係啊，你要我去，我話我唔係醫生喎，我去到有咩用啊？我依家都半條命啊，大佬，我唔係後生喎。我話我啱啱到屋啫喎，你咁樣我有咩辦法？我冇辦法去唔到，一嚟又冇車，二嚟，哎呀呢度又唔係大家又話容易叫架的士又去咧，我話我冇辦法去嘅，三更半夜你叫我有咩幫手幫得到手嘅？後尾嗰次之後佢就，哎呀都好多嘢啊，成日要我去醫院，成日又做電療做咗幾多次啊？7個幾星期啊，做電療做咗咁樣，後尾先慢慢，一路咩啊咁樣。咁温太，你覺得嚇？即係你覺得，即係作為一個，即係一個問題賭徒嘅太太，你覺得即係對你最大嘅影響係啲咩啊？即係你講過，你陪佢去行過咁多困難嘅時候，又即係佢又生病，佢最後又腦退化，跟住中間賭錢嗰陣時又即係好大壓力嘅生活。你覺得帶俾你最大嘅影響係點樣？壓力真係好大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你生活都條件差啦，係咪？你啲錢都去晒賭博咯，你生活條件係咪差？你仔女本來要換季㗎啦，仔女因為佢發育期間啊嘛，係咪？要錢買衫㗎嘛，以前嗰啲衫就好鬼貴喎。如果比起即係而家睇起上嚟又唔貴啦，20零磅一條褲一件衫咯，30磅一件校褸。但係嗰陣時嘅錢唔同而家嘅錢嘛，嗰陣時已經係咁多錢啦。你真係變到自己咧要縮緊咯，縮緊嘅縮，即係啲細路咧都要幫手，又唔精神壓力好大，精神壓力爆煲啊，係咪？唔係我都唔會反台啦，係嘛？明白嘅，係。你自己嗰個精神壓力啊，老實講，如果唔係睇住自己個細路咧，我可能已經咧真係我自己係咁諗㗎。我成日都係諗啊，你有咩冇睇唔到前途啊？你明白？你睇唔到前邊點樣可以有條路繼續可以行落去啊？係咪？嗰陣時又死蠢又唔識話離婚喎，係咪？應該係早都離咗婚㗎啦。我啲仔咪話咯，咁辛苦捱落去，你離婚啊嘛！而家講翻轉頭係咁講，哎呀真係，你諗下一個人冇希望啊！嗰陣時雖然話自己都有雙手，都係做到有可以有辦法可以做到，但係你做到嗰啲嘢已經俾你送晒出去咯，自己一處都冇嘅，你真係睇唔到前路嘅，冇辦法，好辛苦。尤其是嗰個精神壓力係好大，尤其是我喺出邊做，後尾嗰個西人。温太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咧，你講你有咁大嘅精神壓力咧，你有冇睇過醫生去即係了解下自己嘅精神狀態？即係有冇醫生話過你即係你有冇因為精神壓力而去睇醫生啊？老實講咧，我就嗰陣時唔識呢啲嘢㗎。係啊，我丈夫過咗身之後咧，我反而識揾阿美儀嗰個輔導啊，係咪？我精神唔得啊！我同阿美儀講，
係咪如果打過幾次電話同我傾偈可以解我啊？但係嗰陣時真係唔識嘅喎，淨係自己死底嘅啫喎，又唔知同邊個傾訴，即係傾訴對象都冇㗎，陰公。OK，咁我知道啦，即係你係靠你自己去度過呢一個咁大精神壓力嘅狀況啦。咁嗰時咧令你能夠撐得住，你而家諗翻轉頭，令你撐得住嘅原因係乜嘢啊？係咪就係小朋友？係咪就係你嘅小朋友？嗰陣時我都識祈禱嘅，因為我喺香港咧做學嗰啲同嗰啲Bible study 啊，即係嗰啲叫做嗰啲叫做咩，淨係揾書叔來講嗰啲叫做我又唔識。函授課程。係啊，咁我就好多時都會向神祈禱嘅，咁樣後尾就即係自我開解到一啲咯，即係好似有啲嘢交託咗之後咧，個心就寬鬆一啲咯，咁樣咯。我其實老實講，我都幾次諗過自殺㗎。係咯，咪就話你每次想自殺，壓力咁大嘅時候，係咩原因令你可以即係放棄咗呢個自殺念頭咯？即係除咗祈禱之外，你咁講我就真係唔記得喎。咁樣我就係啊，就個心係咁痛，係好心噏，都唔知點樣好。係啊，真係又冇人傾訴喎。跟住我就將自己啲時間排得密埋啊，好去學。日頭我真係冇開門嘛，就去報嗰啲英文班啊。有啲喺聖高士學校啊，有啲喺社區中心啊，有啲又喺華人中心啊，咁報幾個英文課程啊，咁啊搞到自己好忙啊咁樣。係啊，搞到佢即係唔想俾自己諗咁多嘢。OK。好。咁啊，我要問啊，都多謝晒温太你嘅分享啦，十分之嘅詳盡啦，好有用啦，呢個即係家屬嘅角度都係我之前訪問其他弟兄姊妹未有嘅，冇聽過嘅角度嚟嘅，呢個都係好啦。咁啊，聽過。因為之前啊天朗訪問嗰啲咧，都係本身佢係賭博人士。冇錯啦。但係你就係你係家屬啊，咁所以啊天朗就第一次聽家屬嗰個角度去聽，即係你分享個感受咯。係啊，我真係老實講，我係好溫存嘅一個人嚟嘅，冇話如果唔係最好咁積嘅嘢，我根本係做唔到嘅，係咪？嗰陣時我自己咧出去做小販咧，都係好斯縮啊，都冇自信啊。咁你咁鬼夠膽當住咁多男人，係要反台，你有冇搞錯？咁啊，温太，我想問阿温太，我想問多你最後一個問題，就係話咧，其實個丈夫係一個賭徒，對於你嚟講係帶來好多壓力啦，無論經濟壓力啊、精神壓力啊咁樣樣。但係如果你一睇翻成件事，你覺得丈夫係一個賭徒，會唔會對你有一啲咁多嘅正面影響啊？如果佢唔係，即係如果唔係賭徒，即係我想睇下會唔會有啲你會覺得佢係雖然佢係賭徒，但係對於我都有啲正面嘅價值啊，即係一啲學到嘅嘢啊，或者係造就到你。我其實咧咁樣喎，我又可以收放自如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做小販嗰陣時咧，嗰啲小販都好多去買馬噶嘛。咁咧我就有一次咧，嗰個人就同人夾份買咗10蚊馬，佢話我俾一半你啊，喂5蚊啫喎，咁啊5蚊是但啦，係咪？夾份夾5蚊俾你，咪買咗條攬啊！佢哋叫做攬啊，咁啊點知啊真係中咗5蚊，就分到1000幾蚊翻嚟，哇！我都心紅。其實我賭過一排嘅，不過我賭咧就係
跑馬嗰陣時咧，夾20零蚊啊、30蚊啊咁樣嘅夾粉同佢哋買咩啊？但係晚晚黑真係上癮嘅喎。咁但係我老公一翻嚟咧，佢賭我就唔賭喎，我可以收放自如喎，我就冇參加嗰啲賭馬賭嘅嗰啲啊。咁樣其實佢對我嘅影響都有正面影響㗎，你都睇到佢賭到咁慘，對到我哋自己真係生活都唔好過。如果我自己又賭埋一份，你諗下屋企變咗咩嘢？其實佢都係呢啲都係屬於係正面教材嚟㗎，係咪先？反面教材。我其實喺呢個小販嗰幾年咧，我即係睇過好多人賭㗎，賭得好犀利㗎。咁佢哋又嬲你㗎嘛，係咪？5蚊10蚊咩錢嚟？即係咁嘅意思。其實嗰陣時一日都係賺幾廿蚊㗎嘛，嗰陣時啲錢又記使啲啦咁樣。咁可唔可以溫太？咁可唔可以有個即係綜合翻你頭先嘅分享，即係話其實如果你丈夫係賭錢嘅人咧，你都試過都令你去嘗試賭博啦，即係佢個賭，即係你去參與，即係你喺做小販嘅時候，你去夾錢買馬，你都會即係你冇因為丈夫係賭徒，令你係完全唔賭，反而係你其實你都曾經試過玩下又無妨啊，因為錢唔係好多。咁而最終咧，跟住你就嗰鋪贏咗之後咧，都令你係開始賭啊！即係雖然你個參與好低啦，咁但係亦都正因為你見到你丈夫賭得咁帶來屋企人咁大影響，所以你先冇再沉迷落去，曉得收手咁樣啊！係啊，呢個都係佢對我嘅影響嚟嘅。係啊，其實佢老實講，比起其他即係有啲人咧，可能佢都係已經係冇咁嚴重啊，因為佢即係借同人借過2次錢啫，咁樣講都後尾都識收走，即係多謝神嘅保守啦，佢又慢慢改變過嚟啦，咁樣。等我哋咧都老實講，如果唔係一路賭到佢過世啊，直情係14年先開始，後尾佢又好精靈喎。嗱，佢去咗教會之後，16年佢就背咗咁多金句出嚟背喎，佢唔係睇喎。點解佢一路咁喺個腦度背？如果你一打斷佢咧，佢唔記得㗎啦，唔記得就要哦。所以其實喺佢個腦度一路係咁，好似唱咩歌咁一路咁練落去，一路咁練落去，佢又背得到咁多。佢甚至咧喺醫院咧，19年有嗰陣時，2000年嗰陣時喺醫院，我2020年啊，我講緊都係好麻煩講嘢。2020年嗰陣時喺醫院啊。嗰個癌症協會，所以我參加癌症協會，佢哋都幫我哋好多，因為嗰個賴可梅張太咧就去醫院探佢，我哋唔得探佢。我哋嗰陣時COVID啊嘛，冇得去探佢，咁佢就去探佢咧，佢就喺個電話度唱你是神讀主禱文，賴張太都好開心。佢話佢自己咩都唔識。咩都唔記得，老婆都唔記得邊個，你都仲識傳主禱文，佢都好感動。係啊，真係，一世改變咗佢，感恩好感恩。差唔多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溫太多謝你嘅分享啦。